Hello，又係 Dr. Sap 啦。今日咧我就要幫你分享下一個 case。咁樣咧，東販老師，我睇大家都知道係邊個啦，係一個好出名嘅寫作家啦。咁樣東販老師咧，佢有一個問題啦，就係講佢嘅手臂上啊有呢個生咗啲肉瘤啊。佢嘅肚臍都有喎，究竟係點樣整成嘅咧？佢講after 打咗針啊，或者係整傷咗個傷口啊，過後咧佢嘅呢個傷口嘅埋口咧太過犀利啦，變成咗肉瘤啦。佢問我究竟點樣處理啊？究竟呢個叫做咩名啊？佢就知道英文叫做 keloid 啦。咁我咧今日咧我就想幫你分享下乜嘢係 keloid 啦。如果你係有咁嘅問題嘅話，就要留喺度聽晒呢個視頻啦。稍後見。好啦，咩叫 keloid 咧 ？keloid 廣東話叫做疤痕夾笪，或者係華語叫做疤痕疙瘩。如果係廣東人咧，俗稱叫做蟹足腫啦。蟹就係我哋嘅海入邊嗰啲蟹啦，食嗰啲蟹啦。足就係個腳啦，蟹腳啦。腫瘤嘅腫。咁樣呢個蟹足腫咧，我用呢個字係比較方便啲啦，簡單明白啊。蟹足腫咧，其實佢係一個遺傳性嘅一個情況嚟㗎。其實咧唔係講個個人都會有啦嚇，遺傳性咁樣。如果你一個人有遺傳到呢個基因嘅話，咁樣如果係傷口一有嘅話，其實有打針啊，或者係唔小心擦傷啊，咁樣佢傷口埋口過後咧，個地方都會變成一個肉瘤㗎。因為佢嘅身體咧比較強壯啊，比較容易產生咗嗰種我哋叫做 overproduction of scar tissue， 就係我哋講佢嘅身體好容易產生好多新嘅嗰啲疤痕組織啊嚇，佢哋比較黃啲啦嚇，比較容易埋口，但係佢埋口嘅時候咧太過激烈啦，變成個肉瘤出嚟啦。咁樣究竟邊個會中咁嘅問題呢？其實咧，大多數嘅民族咧都係我哋嘅非洲嘅民族啦，佢哋比較容易有呢個 keloid 嘅問題啦。第二就係我哋亞洲人啦，亞洲人咧1至3%嘅亞洲人都會有咁嘅問題㗎。咁樣鬼佬咧比較少啲啦。咁樣1至3%嘅亞洲人其實多唔多啦？其實100個人入邊有3個係啦，佢係冇男女之分嘅，兩個性別都可以有呢個問題嘅。最麻煩嘅就係呢個 keloid 咧，佢如果係一個腫瘤嘅話，第一啦，梗係唔好睇啦，好核突啦，係嘛？第二就係佢可能會發炎啊，或者會痛啦。尤其係生響一啲比較敏感嘅地方啊，好似東販老師就生響佢嘅肚臍嗰度啦。因為咧肚臍咧就係你着褲嘅褲頭嘅地方，成日摩擦啦，一摩擦嘅話，嗰個腫瘤就發炎啦，一發炎就拱膿啦。咁東販老師都好麻煩啦，佢嘅 case 係做咗4次手術啊，因為拱膿啊，而且要食抗生素，所以每次着褲頭佢都要帶一個布喺嗰度包住嗰個多餘嘅肉瘤出嚟啦。咁佢問我醫生啊，可唔可以處理㗎？咁我係咪成世都會咁嘅問題㗎？講真一句啦，東販老師呢個 keloid 咧係遺傳㗎，冇辦法，真係好難有機會可以100%先根治啦。就算你係生咗個肉瘤嘅話，如果你係處理嘅話，其實都好長手尾㗎。所以咧，先接受而家嘅情況就係你係有呢個情況會有生 keloid嘅。咁樣梗係啦。好處就係生 keloid嘅人多數佢嘅免疫系統同埋佢嘅嗰個我哋叫做發炎嘅系統咧係比較強壯嘅，佢哋比較少啲發燒病啊，比較少啲啦。但係一旦佢哋病咧，一定病得好重嘅。呢個係我自己個人觀察到嘅嘢啦，喺科學上係未有咁嘅證據，但係我自己觀察到好多病人都係咁樣嘅。分享啲故仔俾你聽啊！其實 keloid 呢樣嘢咧，其實喺African 就係我哋非洲嘅民族咧，好 famous 嘅，好 popular 嘅。佢哋特登整 keloid 3D tattoo 喺身上啊，好靚嘅。佢哋紋身紋到係咪？因為做乜佢哋要整到咁嘅 keloid 出嚟？就係因為佢哋嘅皮膚比較深色啊，所以咧佢哋嗰啲 tattoo 睇唔到啊。所以佢哋整嗰個 3D tattoo 啦，佢哋講我而家都好興嘅 3D tattoo， 就係將你嗰個tattoo 顯出嚟啦。咁係對非洲人嚟講咧，其實 3D tattoo 係一個我哋叫做權威嘅跡象啊，同埋佢哋嘅擇偶嘅條件嚟嘅。而且佢哋係講有 tattoo 嘅話，佢哋就係 adult， 就係佢哋係成年人啦。咁樣佢哋可以成家立室。咁樣呢樣嘢咧，其實對我嚟講，其實 keloid 係一個好事嚟嘅，係一個權威嘅標誌嚟嘅嚇。咁樣咧，
咁樣對我嚟講，而家我哋亞洲人好似冇幫African 有咩關係其實對你嚟講大多數有呢個 keloid 嘅人呢，做乜嘢係嘅皮膚比較容易康復，所以好少會發炎。如果發炎嘅話，都係因為係唔小心整傷多一次咁樣究竟要點樣處理呢？點樣去面對呢個 keloid 呢？如果你係嗰個1至3%嘅人，你應該點樣去面對呢個生活呢？好，第一我想講嘅就係避免一切嘅傷口。如果可以嘅話，唔好打耳環窿啦，唔好做 tattoo 啦，就係紋身啦。咁樣東方老師有講啦，佢自己都去試下個紋身，去試下針嘅啫。哇！嗰個地方就起咗粒啦。咁樣我都係叫你哋唔好做啦，唔好走去紋眉啊，紋咗個後變成蠟筆小新噶啦。因為2條腸仔喺度噶啦，會變成所以盡量唔好俾呢個身體受傷。好，第二就係如果你係一旦有傷口點好，你點樣做呢？第一，梗係要照顧傷口，冇俾傷口發炎啦。一發炎嘅話，更加厲害啦，更加大粒啦。所以你要知道就係有傷口要處理乾淨，唔好俾佢發炎。如果你係比較 OK 嘅，去睇個皮膚科睇一睇佢，因為早啲去睇醫生呢，可以將呢個傷口處理得好嘅話呢，咁樣你就唔使有咁大粒嘅 keloid啦。你點都係會有 keloid嘅，但係唔會咁大粒啦咁樣 OK。如果你係傷口已經埋好咗，已經係有咗 keloid啦，但係仲係好細粒嘅，係未變大粒嘅話，你可以做啲乜嘢呢？其實你可以揾啲皮膚科專科尤其專科，佢哋可以幫你打啲針落去嘅，打嗰個類固醇或者係激素或者係抗炎藥打落去嗰個肉瘤嗰度呢，幫佢整死嗰個肉瘤嘅肉呢，俾佢慢慢消腫。咁樣去慢慢做但係細粒意思係2 cm 以下先可以咁樣做呢樣嘢。如果你自己搽 cream 嘅話，有你市面上賣一種嗰啲叫做 Hirudoid 嗰種 cream 咧，你可以用要搽幾量我就唔知啦每因人而異因為佢睇你幾大粒啦咁樣呢個 Hirudoid 咧，到依家係我哋冇科學證據啦，但係臨床有好多人用咗有效，所以我就講你試下啦，自己喺屋企，我唔知掂唔掂㗎咁樣如果係大粒啲啦，2 cm 到5 cm 啦，你應該點做呢？呢啲就冇辦法啦。第一就係攞咗出嚟嘅話，咁樣你就要做 operation 啦，就係做細手術啦。細手術咧加埋嗰個叫做我哋叫 cryotherapy 啦，就係急凍法將佢整死個死肉啦，或者係用雷射啦。雷射激光或者係幫你做咗手術過後，去攞咗粒肉瘤出嚟，要埋口嘅時候用雷射激光嚟射響呢個地方，比起嗰啲我哋叫做疤痕細胞疤痕組織冇咁活躍比起埋口都靚少少。仲有一個方法就係 radiotherapy， 佢哋有做緊㗎所以呢個題目都要專科做嘅，自己喺屋企係搞唔掂嘅。所以如果你係接受得到嗰個肉瘤喺你身上，當係一種 tattoo 嘅話，好似我講，好似嗰啲非洲嘅嗰啲壯士或者女人，佢哋你當係一個好錫絲嘅嘢，咁你就唔使去處理咯。如果你覺得係喺你生活上帶到你好多麻煩就係着衫麻煩成日發炎咁你就要揾專科嚟幫你剷除咗佢啦。但係咧呢啲咁嘅醫治方法咧，究竟有冇100%根治呢？講真呢句，冇一個方法可以幫你100%醫好你呢個問題。因為佢會重複㗎，打咗就算係嗰個細粒嘅，係打咗針過後，遲啲喺度變翻大嘅。operation 嘅話就係將嗰個咁大粒嘅腫瘤咧切咗佢咁樣買啲時間，意思話俾佢延長咗嗰啲時間，唔好俾佢再變到咁大粒啦。但係佢始終都會復發嘅，70至100%嘅人都會復發嘅。所以我嘅忠告俾東方老師就係第一盡量係避免冇受傷啦。如果你真係冇辦法意思係受傷咗嘅話，咁樣要處理好嗰個傷口啦。如果你係要打嗰個免疫針啦，好似打 COVID 針嘅話咧，用最細嘅針頭啦，越細越好啦。就好似而家我哋用緊個其實都好細嘅針頭，係比較少啲會中呢個 keloid啦。越細嘅針就越好。仲有就係冇紋身啦，冇打耳環窿啦，同埋冇紋嗰啲眉呢啲地方冇做如果你係有細粒嘅嗰個肉瘤嘅話，你可能可以見下嗰個皮膚專科，佢哋可以打啲針俾你，俾小腫啦。如果你係有發炎嘅，成日發炎嘅話，咁我就係覺得你應該去做下手術，將呢個肉瘤攞走去，然後過後
然後綜合緊你嗰個激光啊、鐳射啊，同埋你嘅嗰個 X 光治療啦。咁樣呢個方法咧就可以暫時性剷除呢個問題。好啦，今日我就分享到呢度啦，希望大家咧可以將我呢個視頻咧分享俾其他需要知道，尤其係有 keloid 嘅問題嘅人啦。冇忘記啊 subscribe 我 Facebook、YouTube、TikTok、Instagram 同埋有種人 Podcast 啊！你哋嘅支持就係我嘅力量。記得啊 ，free 嘅，一定要 subscribe 啊！而家就去篤一篤。係啦，係咁先，咁啊，拜拜啦〜